介紹下。我哋去緊轉車站，轉車去元朗。我哋去攞盤，出發。兩個傻仔，我哋去到269啦嘅轉車站啦，兩個喺度睇緊姜濤演唱會嘅機飛喺度點賣嘅。有啊，680蚊兩。2年即係2張飛，每張飛680啊？定係680喎，2張飛咁多啊？我哋嚟咗元朗啦喎，唔好影你。我整半邊面啦。I love you。Hi，出發。我哋去攞盤啦。牛丸、牛腩、牛筋腩、牛筋、牛腩盤咧正。好耐冇嚟啦，勝利我哋。不過以前我都唔係中意嚟少嚟，我哋唔係呢間嘢。勝利嚟西東。都要你約過咧。我唔知咧，平時西多士唔係講一份嘅咩？好啦，我哋食完咗嘢咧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攞個盤。使唔使買埋B 仔媽咪咧？使唔使買埋 B 仔涼粉翻屋企食啊？呢個翻去都溶咗啦嚇。哦，我都唔食涼粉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去攞盤啦。好啦，我哋攞咗個盤啦喎，好成功啦。我哋唔行街啦嘛，好啦，翻去啦，成功啦，上咗巴士啦。有冇倒瀉嘢？完全冇人。哎呀，倒瀉咗真係喂，倒瀉咗，有少少水喺度。係，唔好理住先，翻去先搞。1 hour later。好啦，今晚食盤。唔係好靚，好有特色。特登去咗元朗攞咗盤翻嚟啦。咁恐怖！一間房好多公仔嘛。我食過叔叔，冬節快樂啊嚇！身體健康。我影到你啦，你仲有想講乜嘢啊？帶你去玩啊？你唔講埋。你都聽到㗎啦。帶你去玩。唔影你啦，影咗少少啦，啦，冬節快樂！我哋今日食盤啊。冬節快樂啊！好啦，